大家好，我係 Wilson，歡迎大家嚟到澳洲香港人頻道。好多外國朋友咧，成日都感覺咧就係買澳洲樓咧，好似好複雜咁樣嚇。似乎明白佢嘅要求咁，但係實際上好多細節咧，又好似好難有一個網頁咧係講得好清楚咁樣。咁我咧近排就花時間睇晒 ATO 同埋呢個 Revenue NSW 嗰啲網站裏邊所講到一個外國人買澳洲樓嘅所有細節，咁整理咗咁希望咧今日呢啲資訊咧能夠幫到大家。咁今日會同大家睇嘅內容咧就有27點嘅，咁包括咧喺澳洲係咩叫外國人咧？佢嘅英文用詞咧就係 foreign person 咁佢點樣解咧？第二咧就係話作為一個外國人啦嚟澳洲買樓佢哋需要繳交啲咩特別嘅費用？咁第三咧就係咧外國人喺澳洲買樓咧要先攞到 approval 噶嘛要攞 FIRB 嘅 approval 咁所有同 FIRB 有關嘅嘢佢條數係點樣計咁今日會話俾你知。咁第四咧就係咧澳洲咧要交 land tax 嘅咁呢個 land tax 係乜家伙咧本地人又要交，外國人又要交外國人交咧係有幾咁複雜咧？咁第五咧就係印花稅啦。咁呢度唔叫 stamp duty， 以前係叫，依家就改名叫做 transfer duty 咁佢嘅細節又點咧？第六咧就係一個 summary 再總結翻之後所講嘅嘢。咁第七咧就係 next step 應該點咧？好啦，咁咧就依家嚟到講呢個 foreign person 嗰個定義咯因為咧佢界定你使唔使交呢啲 extra tax 咧，就係睇下你符合本地居民啦，呢話咧係一個外國居民咁呢個嘅定義咧要留心聽咯嗱，呢張圖片就講晒咧邊啲人咧係定義做外國人首先咧澳洲公民 citizen， 咁你梗係唔係外國人啦咁所以係完全唔受限制㗎。好啦，永久居民 PR 佢都唔係外國人佢係屬於 ordinary resident。咁另外有啲人咧佢唔係 PR， 但係咧佢咧就揸住一個配偶嘅 provisional visa 309或者820咁但係佢哋有個附帶條件，就喺過去嘅12個月內咧，佢哋喺澳洲係住滿200日嘅。好啦，咁喺澳洲好多 temporary resident 㗎嘛，我哋稱為 TR visa 啦，例如話188啦嗰啲投資移民啦，482啦嗰啲臨時簽證啦，500學生簽證等等咁你咪屬於外國人咧？答案就係嘅咁佢哋要買樓咧係需要 FIRB 嘅審核嘅。其他外國公司嗰啲咧一樣咧係當外國人啦。簡單嚟講，如果你唔係 PR 或者係 citizen 咧，基本上你都係被視為外國人㗎啦但係持有新人護照嘅人例外話，咁我呢度唔仔細講嗰部分啦。好啦，咁呢啲外國朋友要買澳洲樓，咁要交啲咩費用咧？呢個費用咧分為一次性同埋咧就係ongoing要交嘅。先睇一次性嗰啲啦。咁而家先假設咧就準備買一間100萬嘅 property 作為自住嘅。咁咧佢就要向 FIRB 申請喎咁 FIRB 嘅費用咧就15,100。咁至於點樣計咧，我後邊會再講嘅。咁呢一筆費用咧就會由 ATO 去收嘅。好啦，咁其次咧佢要交印花稅，印花稅依家咧就稱為 transfer duty。佢嘅計法咧就同本地居民咧係一樣嘅本地居民交幾多佢就交幾多㗎啦。同樣後邊會詳細講。咁第三咧佢就要交呢個附加嘅印花稅，呢度稱之為咧就係 foreign buyer surcharge， 咁就係你嗰個買嗰個價值嘅9%。好啦，咁呢個 one off 之外咧，你每一年咧都仲要咧俾一啲附加稅嘅俾咩附加稅咧？首先咧就係呢個 land tax 呢個土地稅。咁土地稅嘅計法咧就同本地居民係一樣嘅本地居民要交幾多你就交幾多。咁除咗呢個基本嘅土地稅之外咧，你仲要交外國人嘅附加土地稅，稱之為 surcharge land tax 咁呢個 surcharge tax 咧就係你嗰個物業嘅 land value 嘅5% 就係每年1月1號要交嘅。當時邊個人持有咧就嗰個人就負責交。好啦，接住落嚟咧就詳細同大家睇睇 FIRB 嗰啲費用嘅細節啦。FIRB 咧佢嗰個計法咧就係如果你嗰個
房產嘅價值咧係細過75000咧，你就交4200。咁跟住咧喺唔同嘅 range 裏邊咧，佢呢度就列咗一個數㗎。例如話75001到100萬之內咧，你就要交15100啊。咁咧由100萬至到200萬咧就交37700啊。咁又累進嘅。當你去到400萬至500萬呢個 range 咧，你就交151,100。超過500萬嗰啲咧，就喺先頭嗰個數值嗰度咧，每多100萬咧就加多37700。好啦，咁跟住又睇下咧，你幾時要交呢一筆費用？嗱，喺個流程裏邊咧就係咧，首先咧喺網上邊咧去申請呢一樣嘢啦嚇，去攞呢個 approval。咁你申請一剎那咧，你就要繳交呢個費用咯喎啊！並唔係話批咗先交喎，而係佢未審核，你已經要先交噶啦。咁然之後咧，佢哋先會審核嘅。咁啊，大約2至4個禮拜度啦。咁如果批咗俾你咧，佢就會有一個特別嘅 number 俾你嘅。咁要再重申一次咧，就係咧呢個申請費用咧，就係你申請嘅時候就要俾啊。咁呢個費用咧要留意咧，就係一個行政費嚟嘅，就係佢 review 你呢個 case 嗰個費用，並唔係一個 deposit 嚟嘅嚇。即使佢 reject 咗你咧，佢都唔會退還俾你嘅，因為佢已經為你工作咗噶啦。批俾你咧又唔還錢俾你，咁你而家好唔順啦。咁依家就睇睇佢嗰個 refund policy 啦。咩情況會 refund 俾你咧？就係如果政府出錯，例如話 duplicate 咗你嗰個 charge 啊，double charge 咗你，咁咧就梗係會將 charge 多咗嗰個 fully refund 俾你啦。第二個情況咧就係佢都未開始審核你嘅 case，你已經 withdraw 啦，啊你唔想買啦。但係你錢交咗喎嚇，喺咁嘅情況咧，佢可能咧就會退翻75% 俾你啊。咁點解唔係全部啊？因為佢嘅 case 咧已經係 set up 咗，只不過未去 review 嘅啫。咁第三個情況咧就係話佢已經開始審核你嘅 case，喺嗰剎那你先至 withdraw 咧啊，咁啊冇得退㗎啦，因為佢嘅工作已經開始咗啦。咁第四咧就係佢 reject 咗你咧，都係冇得退，因為咧佢已經係為你審核咗。咁第五個原因咧就係你唔想買啦啊，或者話咧你借唔到錢啊，咁都冇得退嘅啊，因為呢個唔係政府嘅責任。咁第六個情況咧就係咧你輸入多咗錢，可能咧你明明買100萬嘅樓，你又話咗自己買200萬啊，打錯咗，咁呢個多出嗰部分咧，咁佢會退翻俾你啊。當然咧呢個要有特別嘅證明。好啦，咁想申請退款嘅人咧，就 email 去呢一個郵箱啊，咁咧裏邊咧就附埋你嘅申請編號同埋所有原因兼 supporting document 啊。咁一般嚟講6至8咧就會有消息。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睇 land tax 嗰部分啦。嗱，外國人買澳洲樓咧係交2種 land tax 嘅，一種咧就係本地人交嘅 normal land tax， 第二咧就係你特別嘅 surcharge land tax。嗱，我哋而家開始仔細睇睇呢個地稅嗰個結構啦。要重申咧就係話外國人咧唔係交一種 land tax，係交2種 land tax 嘅。咁邊2種咧？咁第一種咧就係所有人都要交嘅，無論咧本地居民或者外國人。咁呢個 land tax 有所謂免稅額嘅。第一個免稅額咧就叫 general threshold 啊，咁咧就係1075000蚊啊。你係將你所有嘅物業加埋晒佢嗰個 land value 啊，要過咗呢個1075咧，你先至要交嘅。咁要交幾多咧？就係交突咗章嘅1.6%，再加100蚊。咁啊，所有人都要交呢一種嘅 land tax 噶啦。喺下一張 slide 我會有啲例子俾你睇嘅。好啦，咁除咗呢個 normal 嘅 land tax 之外咧，一個外國人咧佢就要交呢個 surcharge land tax。咁呢個 surcharge land tax 咧就係你嗰個 land value 嗰部分嘅5%啊，唔計嗰個建築物上蓋一部分嘅。但係對於啲大地主啊嚇，佢個 land value 咧係超過咗6571000蚊咧，咁佢嗰個特章嗰部分咧就唔係乘以1.6% 咯喎，係乘以2% 啊。佢哋個要交嗰個 land tax 咧就係89856加以2% of 特章嗰部分。好啦，咁講得咁複雜，而家就同大家計下數啦。好啦，咁我而家舉4個例子。第一個例子咧就係你個 land value 係100萬啊，咁好明顯佢係細過個 general threshold 1075000蚊啦。咁所以咧，去 normal land tax 嗰部分咧就係唔使交
如果係外國人嚟講咧，就 surcharge land tax 係硬刮5% 噶嘛，呢部分係5萬蚊。第二個 case 咧就係個 land value 係110萬咁佢超過咗呢個 general threshold 咧25,000蚊，咁所以咧佢要交個 land tax 咧就係100蚊加以 1.6% 乘以呢個25,000蚊，咁我呢條數計完出嚟咧就總共就係500蚊。咁而 surcharge land tax 嗰部分咧就係5% of 呢個110萬就係55,000，所以外國人嘅費用咧就係500蚊加以55,000，就係55,500蚊。好啦，咁第四個個案咧就係超過呢個 premium threshold 嘅佢個 land value 就係700萬，咁超過咗幾多啊？係超過咗429000，所以佢個 normal land tax 咧就係89,856加以2% of 429000，就係94436。至於佢個 surcharge land tax 就簡單啦，將5% 乘以700萬就係35萬，所以佢嘅 land tax 總額就係448,436。咁跟住落嚟我哋就睇印花稅一部分啦，呢個就叫做 transfer duty。呢個印花稅咧，2025年7月1號開始咧，最新嘅計法咧就係17,000蚊以內咧，每100蚊就交1個2毫半，最少要交20蚊。咁如果係 New South Wales 嗰啲apartment咧，通常都係37萬至120萬之間啦佢個 transfer duty 咧就係11,152，再加以咧所有超過372000蚊嘅數目，每100蚊就要交4個半。至於124,001蚊以上嗰啲咧，佢要交嘅 transfer duty 咧就係50,212，再加以咧突咗章嗰啲咧，每100蚊咧就交5個半。好啦，跟住落嚟我又睇睇咧，我哋真係買屋之前係有啲咩嘢咧需要事先確認嘅。首先咧就係你嗰個簽證身份嘅確認你要搞清楚咧，你係咪真係屬於 foreign person 同埋咧核實自己係屬於 FIRB 嘅邊一個 range。咁其次咧就係計一計咧，你 one off 要交幾多呢啲特別嘅稅當中包括呢個 transfer duty 啦，呢個 surcharge purchase duty 啦，同埋呢個 FIRB 嘅費用。咁其次咧就係作為一個 temporary resident 咧，你其實都要預期下咧未來3年嗰個樓價升幅咧會唔會咧係超過3% 嘅？點解用3% 嚟去睇咧？因為咧你一個 surcharge purchase duty 咧就係9% 嘛分3年咧就每年3%。咁如果樓價每年嘅升幅都會喺3% 以上咧，咁就算你收你呢個 surcharge 都好啦，對你嚟講咧，依家買都係着數嘅你要考慮呢一點。第四咧，你要有心理準備咧，就係你每年都要交呢個 surcharge land tax 同埋可能預見嘅 land tax。所以呢度嘅重點提示咧，就係對於啲 temporary resident 咧買屋咧唔係一個簡單嘅財務決定嚟嘅如果你仲有1年就已經係可以成為 PR 嘅話咧，你係咪值得俾9% 呢個附加印花稅咧？咁樣所以呢樣嘢要同你嘅身份一齊諗嘅。好啦，咁下一步嘅行動應該點咧？首先咧，你就要同啲 mortgage broker 咧去查清楚咧，作為一個 temporary resident 你借錢咧有啲咩 option 你可以借到幾多成？有冇人肯借俾你？第二咧就真係去呢個 Revenue NSW Calculator 嗰度咧，實際計一計去拍出嗰條數呢一個 transfer duty 同你嗰個 surcharge duty 咧係幾多錢？然之後咧自己咧就要分析下咧，總共你要俾多咁多錢與此同時你仲有幾耐就成為 PR 咧？你係要兩者掕埋嚟一齊計嘅。有咗呢啲 idea 之後咧，咁你咧就要經你個律師咧向 FIRB 咧就去申請買屋去搞嗰啲流程。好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呢啲資料。要留意咧就係呢啲資料都喺政府網頁裏邊揾出嚟咁大家真係要買樓嘅時候咧，你係要翻返去政府網頁嗰度咧去睇下最新嘅數據係點樣，然之後咧就再查詢你嘅律師同會計師因為佢哋始終都係專業人士。
如果喺邊啲地方大家覺得係有出錯嘅，歡迎你係喺 comments 嗰度指正。好，咁希望呢啲資訊咧能夠對大家有幫助。如果大家覺得係好嘅，歡迎你分享、點讚同 subscribe。好，多謝大家收睇，拜拜。